好，大家好啊！今日同大家介紹呢一個3至4人單位3至4人單位入戶呢度包咗個水盒係啦，入水盒。然後呢個位呢就係一個絲口位，做翻個格柵啦條子嘅設計嘅呢個位呢就係擺儲物嘅空間嘅雜物嚟嘅，做埋門頂吊櫃啦。雪櫃位擺呢度，呢度呢就係櫃桶加埋鞋櫃。打開俾大家望下啦，鞋櫃全部呢都係可以擺好多對嘅。然之後櫃桶拉開，亦都可以擺好多嘢。OK， 睇翻廚房啦，廚房呢就係 L 型嘅做咗假天花啦，會襯埋2盞燈俾你噶啦。之後呢，上面 L 型吊櫃啦，L 型吊櫃呢。我定個天花做咗之後呢，其實係呢個儲物空間係通頂嘅然後呢，側邊呢度有個調味料架啦俾你擺豉油鹽醋。呢個係一個高低級嘅做法，即係呢個位置呢，洗菜盤呢就會高啲唔使彎低腰洗嘢。呢個位置呢，就煮食爐呢就有個高低嘅差別啦。點解呢？因為佢呢個有個煮食爐嘅爐架啦個高度啱啱好所以呢就高低級會好炒餸啲嘅然後呢度做咗3隻櫃桶俾你使用嘅門仔打開，裏面亦都係儲物空間。成個廚房就係咁樣啦。好啦，睇翻成個洗手間。洗手間呢度同樣都係做埋假天花，連埋2盞 LED 燈呢度做咗一個吊櫃3個格仔俾你擺牙膏、牙刷、水杯都冇問題噶啦。然之後呢度呢就拆咗原本個盤啦做翻個新嘅洗面盤櫃啦。同樣啦呢塊鏡呢係原裝嘅原裝嘅塊鏡冇拆到嘅。廁所門都冇拆噶然之後呢個位呢就包翻個去水喉係啦，做翻個玉屏框嘅磨砂玻璃黑色框嘅。呢間屋呢就係鋪咗600乘600嘅方磚啦暖色系列嘅。之後呢個位置呢就係一個電視地櫃係啦。廳呢度間咗2間房啦一間房就係呢度啦，然後另一間房就係呢度嘅呢個位置呢就係有個燙嘅玻璃窗可以呢透到光啦，又透氣嘅。用磚砌嘅呢間房入到嚟啦見到呢度呢有4尺半嘅油壓床，4尺半油壓床有齊櫃桶啦同樣啦呢個位呢亦都係有埋呢所有衣櫃喺度嘅呢一部分全部都係衣櫃。然後呢個位呢就特別啲有埋嗰個收納空間可以掀嘅。然之後呢上面呢可以做台面啦擺下手提電腦各樣嘢都冇問題有埋插蘇位喺晒度。打開俾大家望啦上面呢係有掛耳筒嘅。OK， 之後呢呢度下面呢亦都係掛衫區嚟嘅，係啦通底嘅通翻落下面嘅一個空間都冇浪費嘅。好，打開成張油壓床升起俾大家睇睇。好，呢個位置呢就係擺行李箱啦帶棉被嗰啲都冇問題嘅，可以擺入去。櫃桶呢亦都好深啦可以拉開，見到擺好多嘢。成間房即係空間唔係好大，麻雀雖小五臟俱全。之後呢睇翻成個伺候房啦呢個大房啦，滿足個要求啦就設計咗係2張床嘅2張床都係3尺單人嘅。呢個床呢就係爬呢個爬梯上去啦做翻一個上床下衣櫃呢個趟門衣櫃連埋書台嘅設計嘅。呢個書台亦都相當之闊落呢個位置。趟門衣櫃呢就咁推開，見到呢裏面呢係有齊掛衫通啦可以擺衫嘅同樣呢呢個位置呢
亦都係做翻張好長嘅書台啦，有齊櫃桶啦，同埋呢個儲物空間嘅。咁啊呢組櫃打開，裏面呢好多層板嘅，自己調校啦。然後呢張呢就係地台床嚟嘅，咁可以打開個格，直接可以擺到嘢落去噶啦。咁今日呢介紹就到呢度啦。如果係收咗鎖匙嘅，或者即將收鎖匙嘅，咁都歡迎大家可以參考啦呢個案例。咁亦都可以聯絡我哋 WhatsApp 咁WhatsApp 電話就寫咗喺度噶啦。大家可以WhatsApp 過嚟同大家傾傾個裝修。多謝大家收睇，陸陸續續都會更新好多視頻嘅。大家可以點個讚啦同埋訂閱，多謝晒。